話式㗎。大話式啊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睇下呢個遊戲嘅玩法先。我唔係好識玩喎。係啊。冇㗎，呢個冇油。原來係冇㗎，咁咧你哋應該識玩㗎啦。梗係識玩啦，散講好識玩。哇！咩黑水啊？哇！你睇我冚一冚，哦，咁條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咁你哋開始啦，三盤兩勝制。三門兩勝啊！係啊，贏咗三盤兩勝，貴精不貴多，咁樣夠啦。係解套樣嚟啦，你講啊。你講先，兩個一啊？三個一啦。三個一啊！我哋三個一，我可以推到去三個。三個五。開你一個。哎呀！輸都得啦。好樣一。 OK。好啦，冇對手嘅感覺真係唉好難受。嗱，我教你咁樣夠㗎啦。又夠啊！打順晒你。嚟啊！三個三。真係識摸嚟㗎你。三話三。